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ob，歡迎大家收睇今集嘅 Dr. Bob 啊！嗱，今集咧繼續係生蛇系列啊嚇。之前咧有好多集咧都講到，原來生蛇咧同好多疾病咧都好有關係㗎。今集講到生蛇同埋個腎啊，哇！真係唔講唔知喎，原來生蛇同個腎咧係好有影響嘅。即係越做咧，即係呢一個嘅 Dr. Bob 咧越驚，哇！原來生蛇係咁嚴重㗎。好啦，咁到底生蛇點樣影響我哋咧？點樣影響我哋個腎咧？特別係一啲年紀大少少嘅朋友，即係譬如老人家啊、慢性病患者啊、長期病患者啊等等咧，都真係要留意呢一集，你一定要睇。全新醫療健康資訊頻道 Dr. Bob，Doctor 梗係唔係講緊我啦，每一集都會有我阿 Bob 去邀請唔同嘅醫生朋友，去同大家分享下呢個健康啦、醫療啦嘅資訊俾大家㗎。關注我哋呢個頻道，一定要 CLSS 啊 ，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黃醫生，你係腎臟科嘅醫生嚟㗎嘛？生蛇同腎嗰個關係，你真係要好好啲話俾我知，點解有關係嘅咧？其實個關係咧就好大嘅，咁我哋首先講下生蛇先。我哋坊間成日會聽見幾個字，我要搞清楚個概念。第一，我哋會聽見水痘，係咪？聽過啦。有。生蛇有聽過啦。帶狀疱疹有聽過啦。其實佢哋有咩關係？咁其實咁嘅，有一種病毒叫水痘帶狀疱疹病毒。好啦，佢個名都講咗啦，佢可以引致水痘同埋帶狀疱疹。其實帶狀疱疹就係生蛇嘅學名咯。咁好啦，呢種咁嘅病毒喺我哋細細個，大概我哋人口當中90%以上嘅人都生過水痘。我有啊，我都係有嘅。好啦，咁90%嘅人咧都係因為水痘帶狀疱疹嘅病毒感染第一次，我哋叫水痘啦。好，咁啊出現水痘，我哋慢慢成長啦。咁當我哋年紀大啲，或者我哋唔係好年紀好大，但係有啲特別嘅病，令到我哋嘅免疫能力低啲嗰陣時咧，呢啲咁嘅水痘帶狀疱疹病毒咧，佢就唔會走嘅，佢其實係匿埋咗喺我哋嘅神經線嗰度嘅。咁當你免疫力低咧，佢就可以激活再發翻出嚟。匿埋幾廿年？匿埋幾廿年㗎，好神奇㗎。通常點解我哋叫生蛇咧？就係因為咧，佢匿喺我哋神經末端嗰度嘅。咁我哋嘅神經咧，其實背脊嘅中樞神經會有一條條神經包圍住我哋嘅身體行出嚟，或者我哋面部呢度可能有3條神經咁樣出嚟啊嘛。所以點解我哋形容佢為之生蛇咧？因為佢就係沿住呢條神經線起紅疹啦、痛啦、起水泡啦、流啲水出嚟啦。咁我哋感覺就好似有條蛇爬喺度咁啦。咁首先大家理解咗咩叫水痘，咩叫生蛇先。頭先提到啦，免疫力低佢就會發出嚟啊嘛。有咩情況會免疫力低咧？例如咧，年紀大啲啦，我哋超過50歲可能就會低啲㗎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危險因素。其他就係慢性疾病啦。咁腎病當然係一個好主要嘅慢性腎病。其實仲有一個成因就係話咩咧？因為我哋腎病嘅成因咧係糖尿病係居多嘅，10個人有末期腎病。可能有5個就因為糖尿腎病啦。你知糖尿病特別容易有感染㗎嘛？咁所以呢啲因素加埋咧，我哋腎病嘅患者生蛇嘅機會率係高過正常人好多嘅。黃醫生，頭先你話有腎病嘅人個免疫力會差啲，所以容易生蛇啦。即係個成因係點解咧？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俾我聽？好啊，咁我哋首先我哋要了解一個腎嘅功能係咩啦？其實腎我哋係愛嚟過濾一啲廢物，即係毒素咯。當我哋身體嘅腎功能渣咗，佢過濾功能渣咗，身體嘅毒素就會高啲。咁當毒素高啲嗰陣時，呢個環境咧就會影響我哋嘅免疫系統啦。因為你好似即係我哋睇戲中毒咁啊，你中咗毒你梗係渣啲㗎啦。咁呢個係成因之一。腎病都有唔同階段㗎嘛，有啲就係洗腎前，有啲可能去到末期腎病要洗腎，有啲又換咗腎。咁我哋分別咧都有一啲成因令到個免疫能力係會差啲嘅。第一，洗腎前嗰啲病人，佢本來個腎病，如果係糖尿腎病，佢本來都免疫力低喎，咁呢個就係自身嗰個病嘅影響。第二就係話藥物嘅治療啦，譬如有一啲後生嘅女仔好容易患上紅斑狼瘡腎病，我哋要用一啲類固醇或者免疫系統製劑嚟醫佢，咁呢啲就係刻意抑壓咗佢免疫系統，佢於是佢特別容易生蛇嘅，就係咁啦。咁另外就係話，當個腎功能慢慢差，就算未去到洗腎，我哋都要戒蛋白啊、戒鉀啊、戒磷啊，營養低咗，其實我哋免疫力好需要好多
營養㗎嘛，營養低咗佢又係會引致到佢嗰個免疫力低啦。到我哋真係要洗腎啦，洗腎我哋分為可以洗肚啊或者洗血嘅。喺呢個過程當中咧，都可以流失一啲蛋白質，而呢啲蛋白質都係增加免疫能力嘅。於是佢油低咗咯喎，去到最尾啦，真係要救命啦，要換腎或者洗腎唔適合啦。有啲病人或者適合，但係佢揀咗換腎咧，換咗腎之後長期都要食啲免疫系統製劑，仲要食成3隻嘅，咁免疫力一定低好多啦。咁黃醫生，腎病嘅病人如果唔好彩生蛇，係咪難搞過普通人咁嘅咧？其實係難搞好多嘅，原因係乜嘢嘢咧？其實腎病患者咧，佢哋因為長期嘅毒素高啲嘅，成日都身痕嘅，你見到佢哋都拗到個身咧紅嘅，咁即係有陣時開始生蛇嗰陣時咧就唔覺，因為我哋醫治生蛇咧其實有特效嘅抗病毒藥。但係通常我哋要喺黃金72小時俾先有效。係啊，邊個？咁其實你都痕啊，或者紅少少，不嬲啲皮膚都紅紅地。你都唔知道，以為嗰啲係冇生蛇。錯啦，咁你變咗過咗個黃金期，於是嗰個病毒藥就效果就爭啲。第二咧就係話咧，當我哋如果真正發現啦，我哋要俾個病毒藥啦，我哋啲藥要好小心，因為點解咧？喺唔同階段嘅腎功能咧，佢新陳代謝呢啲蛇藥就會改變咗，啲藥量要減嘅。倘若冇減到，因為呢件事件都經常發生。曾經有一個病人個腎功能唔好嘅，但可能醫生唔係最留意佢呢樣嘢，就重咗，冇重到正常量，因為正常要減啊嘛。根據佢譬如得返3成腎，你要減幾多，就減唔足或者冇減，結果個病人咧最嚴重嘅情況係乜嘢咧？個人就會昏迷啦，後尾呢個病人仲要插晒喉添，要搶救，所以係好嚴重嘅。所以我哋俾嗰個藥嗰陣時咧，一定要計好佢腎功能，根據個指引咧減返個藥先至可以俾嘅。咁呢個係已經係比普通嘅人醫治生蛇複雜好多，即係多咗啲功夫，多咗好多功夫，因為要好小心啊，要計數嘅。咁另外咧就係藥物同藥物嘅衝撞，特別係換咗腎嘅病人，因為點解咧？抗病毒藥咧，其實佢係可以改變我哋肝一啲酵素嘅活躍情況嘅。好啦，當我哋平時呢啲換咗腎嘅病人冇食到呢啲藥咧，新陳代謝就穩定啦。但係如果我食咗，我將呢啲咁嘅肝嘅新陳代謝減慢咗。於是，我本來食嘅藥係冇超標嘅，但係而家佢新陳代謝慢咗，本來個抗排斥藥就可能會超標，可能會引致到副作用啦。咁所以呢啲要留意嘅，所以特別麻煩嘅。黃醫生啊，咁啊最緊要啦，預防勝於治療啦。咁好多朋友仔都話，咦有啲咩疫苗啊咁樣？其實而家市面上面，即係個地球上面啊，嗰啲疫苗嘅種類有幾多嘅咧？其實咧，而家我哋有2種嘅生蛇嘅疫苗，咁一種係舊，一種係新嘅。咁其實有新嘅疫苗之後咧，我最近都接種咗新嘅疫苗啦，我等緊打第2針。自己打完第一針嘛？係啊，打完第1針啦。咁其實當我哋嘅科技越嚟越發達，當然啲嘢就越嚟越好啦。咁舊嘅疫苗咧係屬於一啲叫減活疫苗。減活疫苗即係其實佢係活性嘅，佢有機會打嗰陣時咧會激發咗生蛇，只不過我哋減低咗。正常就 OK 嘅，即係舊款嗰啲反而打完之後，舊款嗰啲好地地咁打完陣間，喂生蛇喎，有個機會，有機會。如果免疫力低嗰啲咧，就可能得嘅，頂唔順嗰啲，係啊，頂唔順嘅。好，新嘅疫苗咧叫重組疫苗，咁佢就冇咗呢個減活疫苗嗰個激發佢生蛇嘅風險，佢冇咗個活性。係啦，咁所以呢兩個係相差都大嘅。舊嘅疫苗咧，佢嗰個效力同埋持久性咧，就係唔夠新嘅疫苗咁好嘅。例如咧，佢有冇啲新嘅疫苗咧，其實簡單啲，根據而家嘅數字咧，佢個保護力咧，我哋打2針嘅，通常打完1針，跟住喺半年內打埋第2針。咁其實佢個保護力咧係而家嘅數據都超過咗10年嘅。佢個數據牽涉到係你去到大概10年咧，佢個保護力都可能仲有8-9成咁高。喂，9成喎。咁有啲年紀好大嘅病人咧。你知咧，激活個免疫能力特別渣噶嘛，淨係後生嗰啲得，老嗰啲就唔得。咁而個數據顯示咧，就算係屬於80歲以上嗰啲病人咧，可能我哋嘅後生嗰啲有9成嘅保護力，80幾歲嗰啲可能都係8-9成低少少嘅啫。咁所以個數據咧係好好嘅，基本上新嘅疫苗就好好嘅。仲有一個好大嘅重點，新嘅疫苗嘅優勢就係咩咧？舊嘅疫苗係減活疫苗。我哋免疫力低嗰啲人咧係唔打得
得㗎，換咗腎食緊抗排斥嗰啲藥唔得嘅，唔打得啦。唔打得嘅。有啲人有腎炎食緊高分量嘅類固醇，呢啲自體免疫嘅腎炎又唔打得。一打即刻生蛇咧。咁呢班病人佢其實唔打得㗎嘛，佢好慘嘅。但係呢班病人偏偏就最高危嘅。冇錯冇錯。但係新嗰種就得啦，因為佢唔會引發到生蛇啦。新嘅疫苗出現咗咧，對我哋呢批病人嘅幫助係好大嘅。仲有一個特別嘅情況就係話啦，其實舊嘅疫苗咧係50歲以上先至可以打嘅。咁因為佢個數據就係咁啦。咁我好多病人以前冇新嘅疫苗，就會問我：黃醫生，其實我35歲，我係有糖尿病，好多病，其實我真係生嘅。我隔離個 friend 39歲都啱啱生完啊。但係我哋以前因為個藥物冇呢個指引咧，只可以同病人講可能50歲先得喎，因為藥物指引嚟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嘅疫苗咧，只要你係50歲以後你冇病，其實我哋都建議，因為年紀大啲都有個風險啊嘛。如果有慢性病，就算你係19歲以上，你都可以打㗎啦。咁好啦，仲有啲數據顯示咧，原來我哋中咗 Covid 新冠肺炎都增加咗生蛇嘅機會。如果19歲以上都要考慮啦。咁仲有一個就係話，如果你嘅工作壓力好大嘅，譬如你有好多 show，哇，今個月可能有100幾十個嘅，咁你一定好大壓力啦。你就算冇乜特別其他嘅病，你亦都可以建議你打嘅。嚇，咁我真係要打喎。你真係要打㗎，你真係要打㗎。同埋我哋話生蛇最緊要就係個常見程度，有水痘嘅人差唔多佔咗人嘅90%以上。我係其中之一啦。九成以上啦，而呢9成以上嘅1/3人喺佢一生之中都有機會生蛇。咁所以生蛇呢個係好常見嘅一個病咯，輕則就痛咯，重則可以好嚴重嘅，可以譬如生喺塊面度。影響個嗰個眼角膜可以失明，所以好麻煩。視力受損，冇錯，有機會可能聽覺有冇受損。錯啦，冇錯啦，明白晒，多謝你啊，黃醫生。嗱，Dr. Bob 提一提你啊，生蛇咧可大可小，尤其是係腎病嘅病人啊，請你哋及早治療。係啊，絕對同意啊！一定要問翻自己嘅醫生，如果你哋適合，就要盡早接種疫苗啦。多謝晒你，黃醫生。